Hello，大家好，咁啊呢一集咧就會係我哋經歷完一個週末啦。呢一個週末咧就係老師Asperity 老師由意大利過嚟，咁啊同我哋一齊分享 Darminer 嘅其中一個非常有趣又重要嘅靈性科技嘅課程，叫做 Alchemy of Memory，即係記憶嘅煉金術。咁啊簡單嚟講咧，一陣間我哋分享嘅嘢會有少少 relate 翻喺呢個課程入邊，其實仲有啲乜嘢後續嘅嘢可以輔助大家，因為連續2日嘅課堂啦，即係可能觀眾係冇份上堂嘅，咁但係連續2日嘅課堂有好多嘢其實擺喺我哋日常嘅生活或者生命入邊，其實係容易理解，亦都係放到落去讓你對生命有多啲覺知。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可能上堂期間老師講嘅嘢係好多資訊嘅，即係湧入嚟啦。咁完咗之後，都需要啲時間，可能透過我哋3個消化完，我哋有冇啲嘢更多可以分享咧？咁阿 Eve 可以講先。我喺開始講正經嘅之前，我要有個鳴謝嘅 list 係好似你個上堂班長我哋咁啊！因為真係今個我係病住咁去做呢、一個今次呢個週末嘅 workshop 嘅，但係冇辦係法勞之嚟，有80幾個人 sign up 咗，咁無論咧海外嘅朋友啦、香港嘅朋友啦，所以最終都係頂硬上嘅。咁途中有好多人救咗，咁我第一個要俾 credit 嘅就係、林醫師 Joseph 係已經我開始發病嘅時間，隔空幫我做 remote 啦，stabilize 我 energy，令到我可以飛到翻香港啦。跟住喺課堂入邊係每朝無論幫我啦，即係我做咗2月啦、麻利啦、思文啦，我啲 staff 啦，全部都做晒去穩定我嘅 energy 波啦。所以我第一個想多謝嘅係林醫師。咁我想好，我已經揾埋佢個 IG 出嚟，即係我覺得大家不妨係了解多啲能量嘅 practitioner，看似係唔存在嘅能量，但係當要起上嚟做 tuning，咁呢個林醫師個 page 啦，大家有興趣可以 follow 佢啦。咁啊另一個啦，咁啊就係事後去急救我哋3個嘅嗰個叫Brett Scott，即係我哋3個人嘅經驗治療師啦。一完咗課程，我冇諗過呢一個 Alchemy of Memories 或者 host 一個 weekend，其實內裏其實原來咁消耗。我完咗淨係 collapse 係癱咗。咁當然啦，我好快已經即刻離開咗香港，去揾一個有個海嘅地方去叉電。咁阿 Brad 好快就幫我 tune 翻 align 翻啲 energy，等我承載完嗰80幾人之後，我又可以去另一個 weekend，繼續我哋3個又去承載另一個 weekend 啦。係啊，所以我都要多謝阿 Brad 啦，我哋嘅經驗治療師啦。係啊，所以非常即係好多好多 help 先至令到呢件事發生到咯，very very 感恩，我想俾咗個 credit 佢哋。咁，但係咪都要讓大家有個理解咩為之嗱？即係譬如我當搞個課程搞個活動，你80人，其實你喺肉體上或者物質世界上嘅工作量咧，亦都係會大噶嘛。即係呢啲係能夠理解嘅。即係譬如報名啦、收錢啦、確認啦、提你啦、set 場地啦、清潔場地啦、排凳啦，即係 N 咁多樣嘢，你肉眼可見得已經係多工作。咁所以咩叫搞活動好攰就係能夠理解啦。咁咧搞活動好攰，仲有另一個層次嘅攰，係一種。即係老師會講，譬如 hold space，或者好多老師都會講，大家 hold 個 space 啦咁。hold 個 space 看似冇嘢做，事實就係你就係因為你唔知自己做咗幾多嘢嚟到即係控場啦，咁樣理解啦。咁我覺得呢一度係沒有形態嘅東西，我都覺得要分享一下，因為關於 hold space 呢樣嘢咧，其實喺課堂入邊咧係好易察覺，即係譬如。如果大家進入咗一個叫做我 focus，我而家 center 到自己，我進入課程開始啦，咁你會 feel 到個氣氛係專注、專注、專注。但係當有人開始起身去廁所啊，行開行埋啊，咁你知道啲人開始散咧，其實喺嗰度咧就做咩都冇乜意義，其實係要 break 啦，類似，即係或者要開始做啲嘢，等佢哋散一散，然後先再收翻嚟。咁呢啲係學生或者同學。參與者佢未必好察覺，但係做緊嘢嘅人就要好察覺。咁所以呢一個 partly 係容易啲理解嘅咩叫做 hold space 啦。但係會唔會有更多嘅嘢可以分享下俾大家知？因為我諗佢哋未必知咩叫做即係能量上嘅消耗，無論參與者定係主辦嘅人，嗰個消耗係做緊啲乜咧？我講咗主辦先啦，係啦，我陣先個參與者嘅消耗啦。
或者我哋點樣用咗啲能量。因為能量分兩種嘅，我覺得人體，尤其是而家大家行緊，大家中唔中意都好，揚升係發生緊嘅。我唔理你，我唔理係揚升，我哋嘅意識又好，我哋嘅身體跟住揚升都好。如果假若我哋用揚升嘅角度去睇嘅話咧，有兩個分別，兩個層面嘅能量。第一個有冇休息得足？身體層面嘅嘢啦，休息足唔足啦？你食嘅嘢有冇能量啦？你有冇補充足夠嘅營養啦？嗰個係一個好 physical 嘅 energy。阿 Stephen 同阿 Calvin，佢兩個成日都講線粒體，即係阿 Nuno 都有講線粒體，咪呢個好實的嘅，就係你個細胞會唔會產生嘅 energy。咁呢啲係好 matter format 嘅，係好身體層面。但係當然啦，你瞓唔夠啦，你食唔夠嘢啦，你食嘅冇營養啦，又或者係咯，或者你食嘅長期食嘅都係啲 junk food 啦，你身體冇能量係好正常嘅。但係當然啦，有另一種能量，因為食嚟緊食，我哋都會經歷嘅時候，我哋個身體都會 upgrade。就唔會再係齋依靠一個方面能量嘅，舊嘅一個方面能量真係食。第二個方面能量開始就係啲乜咧？點解要叫啲人曬太陽？點解要叫啲人去你要 take care 好自己，俾幾多 energy 出去？因為有啲好無形嘅能量嚟嘅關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傾一個電話。嗱，冇人喺側邊噶嘛，你都係講嘢啫。哇，傾完嚟好似哇，完全係個 friend 同你講咗10噸佢嗰啲唔開心啊，佢同屋企20幾年嘅糾結啊，一次過倒俾你嘅時間，你聽完你覺得好 happy。嗱，你係咪無形先呢啲嘢？但係好實質，你之後真係覺得好攰，好似俾人抽乾咗。咁呢一啲咪我哋叫無形，但係好存在嘅，就係我哋個意識或者我哋擺出去嗰個字嗰個 level of vibration 咯。所以今次點解會好燒控得嚟好多人啊？但凡如果我哋自己個氣場要長期裝住好多嘢。當然啦，如果我哋淨係單靠食物嗰個層面，我哋身體未進化係冇嘢嘅，有啲朋友。但係隨住有啲人行身心靈啦，個身體真係開始去 kick off 咗佢嘅 light body 嘅狀態啦，個光咧就會隨着我哋要去用呢啲光去托幾多人嘅意識去消耗咯。所以好多時咧，我以前去夏威夷咧，老師都 keep 住講一句 You are in my field。跟住我嗰陣心諗你講咩啊？咩 I'm in your field 啊？咁我 I'm in your field，要話我做 in my field，我就識咁諗啦。你都喺我場度，但係老師而家行咗一段時間就知道啊，有好多老師佢去 hold 個場咧，唔係淨係用佢個 mind 去 hold 嘅，唔係淨係用佢點樣去用聲音去 command 個場。即係我睇老師好多大嘅老師去教班啦，佢真係會用佢嘅 energy field，佢自己本身個身體點樣散發緊一個乜嘢嘅頻率，乜嘢嘅意識狀態出嚟，去 hold 實，令到大家可能佢個頻率比較嗰刻比較高，有啲人比較唔和諧，佢嗰個好和諧嘅，就透過佢嘅 energy field 就啱和諧。即係嗰個 hold space，其實我覺得如果用一啲我叫 spiritual science，其實係好容易解釋得到。因為作為喺個課程入邊咧，咁因為我要跟住老師行嚟行去啦，咁佢每個步驟我都會跟啦。咁我好想同有份參與嘅同學分享咧，就每一次唔係就係今次，係上次都係每一次大家一進入個狀態咧，係我都會 feel 到嘅。即係我唔係老師，但係我都會 feel 到你哋係嚟啦，你哋擺緊嘢入去啦。即係例如佢話你要將你嘅意念擺落呢個 field，即係擺落去我哋當中嘅空間入邊。啲人一擺咧，我就知有人擺緊啦，因為即係身體係有 feel。咁當然啦，每次做嘅練習入邊幾時，譬如之前有啲課程入邊有一啲冥想練習要上去一個太空船，就係你要將自己去喐嘅時候咧，feel 到啦。然後譬如今次有啲練習叫你幾時將啲乜嘢 energy 你同佢 project 出嚟，同我彈出嚟，同我投射出嚟，即刻 feel 到啦。咁所以即係作為我已經係保持清醒狀態㗎啦，但係我都會 feel 到個80幾人幾時做緊乜，更何況即係所以老師幾時知啲嘢係到定唔到，咁啊更加瞞不過佢嘅感應啦。但係譬如我係一個人類喺呢度行嚟行去，我都完全 feel 到大家係做緊嘢定冇做緊嘢。咁所以呢啲就真係係肉眼不可見，但係存在緊嘅東西咯。咁如果當然啦，食到嘢係咩咧？食到嘢其中一個都係人嘅肉體需要有 grounding 啦。
一食嘢我哋起碼聚翻落嚟先啦。咁都係其中一件事咯。不過，譬如第一日翻到屋企我都攰，但係一個肉體層次嘅攰，即係喉嚨攰咁樣啦。第二日咧，我係精神攰，之後係回程。咁我覺得揸車對我嚟講係唞翻一 round 先至翻到屋企啊嘛，即係好似好啦，唔係我當你去完殯儀館出，你都唔會直接翻屋企，你會出去兜幾個圈先啦。因為通常我去完啲好大能量嘅嘢咧，我都下意識地係會停一停，即係買個雪糕都好，總之我有一個 stop，我要周圍散下先再翻到嚟。咁我覺得揸車為我嚟講都 part of 係呢件事啦。我回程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幾個 moment 係我連去 camp 瞓唔到覺，第二日攰，然後揸車翻屋企嗰個攰都唔係呢個攰，呢個攰係 totally 冇辦法控制自己嘅攰，跟住翻到屋企咧係完全已經隻眼咁樣樣啦。跟住我附近有個村民搞一隻狗，我就走去搞低，即係擺放低咗佢必要嘅嘢。之後翻到我已經攤咗喺個地下度。跟住啲狗圍住晒我話你哋唔好同我講嘢啦咁，跟住我就噼啪，咁我一瞓，我以為瞓咗15分鐘，但我瞓咗個半鐘咯，好就係呢正常嘅。一種係啊，drain 咗啊，消耗晒啊，唔係咁，因為你本身你嗰度出 post 講啦，你除咗即係翻譯啦，能量上都要控場啦，咁但係你都喺個 process 裏邊噶嘛，咁你都有裝時間總之噶嘛，你都喺個即係我唔知你啦，因為我自己嗰日完咗已經，因為我第二次裝嘛，但我本來今次係唔裝噶嘛，我係即係後尾同老師傾完之後，咁唔緊要啦，跟大隊啦咁樣，係啦。咁然之後我就發現咗啲記憶係開始，咦，即係 unzip 路喺個電腦度，咁所以唔會唔攰嘅，係啊，即係喺能量上。不過調翻轉嗱，我問你啦，因為你自己本身有出邊一啲 job 做 MC 啊、活動啊、支係持佢啊，咁嗰啲唔係涉及能量元素啊，即係冇能量嘅因素裏面噶嘛，係啊，即係大家我當演唱會或者一個活動，大家 get high 播音樂諸如此類咁，情係緒都會高漲啦。咁係但係譬如今次嘅工作坊裏邊，其中一個元素，即係老師都會叫指導或者帶領大家去叫處理或者轉化生命裏邊有一啲好痛苦嘅記憶。咁跟住就俗稱喺我哋學裏邊，咁大家會放嘅嘢啦。放嘢係所謂放嘢係正常喎，啊，所謂放嘢，即係要好地道講嘅話，其實就係即係當你嘅意念去翻某年某月某刻，咁你嗰個情感就等於你聽歌觸動到你嗰個情緒，咁你嗰個情緒可能係，譬如我自己嘅例子，即係因為老師嗰日其中一種咪就係話痛苦記憶啊嘛，咁唔係我控制緊邊個記憶噶嘛，咁邊個浮出嚟就係邊個啦，咁係我自己嘅即係嗰日嘅體驗裏邊，咪就係我媽媽當年喺醫院，即係叫做最尾嗰個呼吸嗰下咯。即係雖然好似觀察者咁樣，咁但係哇，即刻都有眼淚嘅。咁你諗下80幾人，即係當然唔係個個都有，即係嗰類型啦。咁但係你80幾人現場嘅釋放，咁嗰個喺個能量場裏邊都係可以好濃烈下，我咁樣形容啦。好濃烈啊！因為嗰日一做嗰個好深層嗰個 release 個 exercise，突然間啲空氣厚咗好多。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我好 feel 到，咦有塊 gel 喺度，冇問題嘅。第一日我想講同正常啊，如果參與嘅朋友聽緊，我唔係講覺得呢幾個件壞事。呢個唔係問題嚟嘅，呢個係 It's 正常。 better out than in, right？即係個塊 gel 係咪都存在㗎啦？梗係存在出面，喺我身體出面好過入邊啦。係啊，咁即係我哋呢啲 courses 或者我哋去做一啲身心靈嘅學習，或者甚至去經歷一啲身心靈嘅 process。That's the whole point。咁當然啦，嗰日有個朋友仔問咗啲嘢好得意。我唔講佢嘅名啦，但係佢問嘅就係：喂，我哋人哋落到嚟地球搞咁大餐嘅，其實就係為咗由乜都唔記得，跟住又要去做好多嘅淨化、淨化，又要去自己覺醒，係咪揾自己嚟玩？咁我都聽完之後覺得啊，都係，即係咁樣問都幾 valid。因為嗰個問題好得意㗎，嗰個 perspective。即係點解我哋要搞咁多嘢？係一個朋友話：我咪好蠢咯！我入嚟呢個身體之前。又要去 sign up 咁多痛苦嘅幻象，又要去唔記得咗自己發生啲乜事，跟住而家又要從頭去學過，跟住佢都有問 what's the point？咁你兩位有咩嘅睇法？
呢個咧問題咧係我響譬如之前嘅靈性學習或者睇書嘅時候咧，你總會已經問過，就係揾你搞啊！一出世咩都唔記得，咁你投胎完乜都唔記得，但係重新要記得，咁點解你唔一早記得咁樣啦？但係咧，如果你覺得係一個揾者笨嘅理由咧，嗰個理由得一個，就因為你視你為唯一嗰個生命嘅需要。嗱，即係譬如如果我作為我嘅生命需要就係由忘記到記得，然後又去翻忘記，咁我搞嚟做乜咁？但係呢個係如果我以我身份嚟諗，我就會咁諗係揾笨嘅。但係如果我以靈魂嘅需要嚟睇咧，咁我就會覺得it's not for me 嘅，即係唔係我需唔需要呢一個咁揾笨嘅過程，而係靈魂的進化需要嘅話，咁我只係 part of 一個有份玩嘅人。咁 that's why 到最後，即係我自己之前已經問過呢個問題㗎啦嘛，對自己。咁然後我就會發現，咁咪真係個答案咪又係翻去，咁即係呢個生命係睇你點用，然後睇你點去探索、轉化、冒險，越嚟越精彩嘅話，你咪 serve 咗靈魂嘅需要咯。因為如果我視之為係我有冇需要搞咁多嘢，又要唔記得，又要記得，又要唔記得啊咁。為我嚟講，梗係唔需要啦。但係為更大的理由需要，咁所以 it's not for me 啊嘛，係 for 一個更大嘅 purpose 啊嘛。咁所以我其實係唔使問呢個問題嘅，因為我自己要盡我嘅責任喺呢個生命度，唔好覺得有限制，我只可以咁，我唔可以咁，我一定要做到咩地步，我一定唔可以剔喺咩位，其實都冇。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之前問過呢個問題，然後我自己揾到一個令我舒服嘅答案咯。我覺得 Bashar 好似上個禮拜喺美國，唔記得邊個州啦，佢都有個 event 都係類似講點樣顯化一啲東西啦，用意識。咁佢條 trailer 我覺得剪咗出嚟都類似有掂到個類似嗰個同學問嗰個問題。咁第一啦，我記得呢個問題老師都點讚啦，佢話呢個係一個好 profound 嘅問題啦，即係雖然唔完全係吻合今次嘅工作坊，係一個更加闊、更加 profound。你問我，我聽完之後，我覺得係一個都幾哲學性嘅問題嚟嘅，因為呢個問題其實好多年前有問過嘅。有問過，係啦。咁我哋搞咩咁大餐嘢？咁當然有好多唔同嘅説法啦。我唔知阿華你哋有冇上網睇過咧？有一個叫 Spirit Science 嘅，係啦係啦。咁好得意隻公仔咁就係啦，將呢啲即係 metaphysics 嘅形而上學嘅嘢就變翻呢個比較科學化嘅角度去講。咁其實就係講緊你叫同佢初開。或者我唔知咁樣啱唔啱先，我理解咁啦。即係你佛家所講嘅空性，其實所有嘢都係吉噶嘛。你所有嘢都係一個喺科學而家叫字眼叫點長個 source 個源頭裏邊，其實就係你乜唔好做個生命之花打落去得個點嚟嘅啫嘛。佢就係要整咗一個圈，跟住變兩個圈，跟住變六個圈咁樣無限嘅圈。咁你喺個源頭裏邊，其實你講到尾，其實你就係想體驗啊嘛。你要分離咗，你先知咩叫合一啊嘛，咁先至有呢個叫 Mystic 呢個叫遊戲嘅 setting 裏邊個 algo 係咁玩噶嘛，係啦，咁所以有啲講法就係話你唔會無啦啦，我覺得老師嗰日都講，你唔會無啦啦即刻會記得翻晒你所有累生累世或者平日時咁記憶噶嘛，你只會嗰度少少呢度少少，你自己要玩砌圖噶嘛，最我覺得嗰個佢唔會8歲嘅時候俾你開呢個砌圖噶嘛，係啦，唔係有啲人得嘅，Matthias Stefano 咪得咯。嗰啲啦。係啊，即係嗰啲可能喺地球入邊有特別任務嗰啲，咪要做啲記得咯。係 other than that，咁佢嗰度好似話你唔知 after 咗幾多歲，你個腦電波，你個大腦點樣 develop 先至去到呢個你可以慢慢開始解鎖翻你啲累生累世嘅記憶嘅碎片，或者未必會俾晒你嘅。咁所以個過程裏邊其實喺呢個學你話齋喺大嘅角度，我所有嘢係個疏想。建構唔同嘅平衡宇宙裏邊，包括地球呢粒星，一個宇宙仲有好多粒星噶嘛，火星人太之類咁嘛，純粹 purely 係體驗嚟嘅啫嘛。唔係，但係我覺得點解啲人問得，或者我哋喺行嘅過程會問，係因為覺得唔抵啊。係啊係啊係啊，啱啊！大家問嗰種，即係嗰個我都 feel 到嘅就係、是，如果有啲朋友問得嘅，可能我就會覺得我做乜要令到我嚟呢度咁辛苦啊？
即係嗰個 outdoor question 係啊，啱啱啊，就係啊，因係、為阿嫲你所講嗰隻係，或者 Bashar 所講嗰隻係，喂，其實嚟到呢度根本就係，不過大家個 focus 可能亦都挑選咗啲課題，就係啊，我一定要經歷少少 pain 嘅，係啦，或者會經歷一啲學習嘅。但係其實身心靈嘅學説或者學習，其實一早啲 knowledge 已經擺晒喺度。起碼最早我記得唔知幾年已經有啲揚聲大師嚟，Alice Bailey，大家可以去 search。因為我好早期我睇啲揚聲嘅書咧，全部都係 reference 幾年 Alice Bailey 佢哋嗰啲嘢。人哋一早講咗，喂，你嚟呢度唔係淨係齋玩聽噶嘛。但係當然啦，個世界點樣樣，好多外面好多嘢發生，好多都係所謂漢字係限制我哋嘅。呢啲係個 game setting 嚟啫嘛，冇人話過一定要 follow 噶嘛。但係呢個啱啱你咪阿嫲你咪講嘅，好多人就會諗咗就係我只可以係咁，即係我淨因為嗰個蝕底嘅諗法咧係好關鍵嘅，就係、因為你會覺得。譬如我當好多人做諮詢，佢諮詢完發現啲責任喺自己身上咧，佢就會心諗點解係我做，唔係我老豆老母做，唔係邊個做？你明㗎啦，即係個責任啲，呢個我哋唔使做咁樣。但係個 point 係，譬如我當點解做人，譬如呢一世係我啦，點解我要知咁多嘢啊？咁我要知咁多嘢，咪做好多嘢，咁我嗰啲 past life 又唔使做咁樣。咁所以如果你以我呢個角度去講咧，係好唔抵嘅。我呢個角度就好似點解你係特別，就我當科技喺呢100年間就突飛猛進，呢100年間砸咗落我度啊，咁啲我要突飛猛進啊嘛。所以如果你問係我咧，我都會覺得咁我唔抵喎，我做晒所有嘢喎咁。但係十一個靈魂咧，靈魂係唔會咁諗噶嘛，靈魂係好有勇氣，靈魂係覺得乜都要試噶嘛。咁所以咁又真係唔好意思啦，因為你嘅靈魂係比你想象中偉大得多，係超級偉大啊！所以 that's why 佢有好多嘢係想試，同埋好多嘢想挑戰。咁很不巧地去到其中一個轉世點就係你開始都問個靈魂搞乜鬼嘅時候，咁所以好似你需要處理嘅嘢係特多，或者你需要認識嘅嘢係特多，你需要嘅智慧係特別多。咁但係其實又 why not 咧？因為如果唔係今生嘅你做，又係可能未來嘅你做，或者前世嘅你要做，係唔係嗰個咪都係你？咁所以嗰個唔抵咧，係來自以我去諗就哇唔抵喎咁。但係又咁講啦，就係話俾你聽，因為係你既然係知嘅話，你就應該突破而家嗰個生命俾你嘅限制咯。因為 after all 你死咗都有第二個你繼續做啊嘛，所以即係你咪盡做咯，你咪盡量享受咯。因為唔係你都係你嘅第二個 version 咯。咁如果你唔想知，唔想理咁多，咁你咪活得開心啲咯。你冇理由係唔想知，唔想理咁多，但係你活得痛苦嘛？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你係咪都要做㗎？你可以揀 this life、next life or next six life。係噶，即係早做早着啫嘛。即係譬如我哋啲心急底，咪覺得啊得係又快啦，咁得80年命都同你做盡去啦，咁啊嘛。你呢個係一個有長線投資嘅觀念嚟，即係希望係可能會做少啲。同埋大家都要試想下，而家呢個年代做 work 其實真係好快，無論係升能量、有嘅知識、有嘅 resources、有嘅系統、有嘅老師，我諗你對比翻阿 Stephen 20年前開始行啊，即我廿幾日我眼佢好多啦。邊有咁多系統啊？邊有咁多書？邊有咁 free 嘅 information 啊？即係鬼有呢啲，到時嗰陣時都冇 internet，係啊，或者有都有一個好慢嘅 internet 咯。其實好多老師都咁講噶喎，即係你同一個課題，你過往都唔知你要多6世俾火燒死你先學懂咁樣，咁但係而家就你係呢一世內察覺佢、release 佢、轉化佢、搞掂一單咁。因為以前真係可能花一條命，當你30年、30年去處理一個俾火燒死嘅第二次投世，跟住就20歲，跟住20年又燒死。喂，你搞幾耐先 release 到呢啲咁嘅 repeat 嘅創傷？但係而家唔使啊嘛，而家你得個知字，有勇氣行過佢，睇下佢喺現世度點樣呈現，我轉化佢，唔係輕鬆啲咩？咁啊，同埋譬如啲人成日都會話啊，點解一個人自己屋企打坐冥想同一班人，我唔理你10個定100個，點解有咁大唔同咧？咁樣樣，譬如我都記得，譬如老師其中一個練習，咪其實有少少個練習內容唔講啦，始終係課堂裏邊嘅嘢。
咁但係你都係老師係叫其實80幾人，好似樹嘅意識咁樣，因為嚟緊我哋會有即係嗰個樹木工作坊，我諗老師都會講啦，因為喺丹麥我哋三個都聽過啦，就樹木係一個 unity 嘅意識噶嘛，係我哋人先至以一個分離嘅意識去生存或者生活嘅啫。咁佢嗰日個練習都係咁樣，即係去 group 一個叫集體嘅意識。咁譬如我如果睇翻即係Joe Dispenza 好多佢一啲外國嘅 walking meditation，喂，全部都幾百人嘅喎。咁而 HeartMath 已經講，我哋幾百人喺同一個叫意識或者能量嘅和諧場裏邊去喐一啲嘢去 shift energy，真係快9倍喎，大佬，即9倍一個 energy 咁講啦。咁所以而家點解學阿姨或者而家去叫做呢啲 work 去做 transformation 啊，去 shift 裏邊啊，一定係快好多嘅喎。同埋而家講緊嗰個，你無論係即係舒曼波又好，或者大家都覺得頭暈身㷫嗰啲咩 X-flare 又好，其實嗰啲全部都係 support 喐 energy 喐得快好多。同埋譬如我講，譬如 Diamond 咁講啦，即係嗰日同老師講係原來佢哋今年有叫做50週年啦，係啦，即係喺個地球度50週年。哇！我50年㗎啦，都，但係其實50年好短時間，係一個好 young 嘅社群嚟嘅啫喎，即係我唔記得 FinCon 即係蘇格蘭嗰個幾耐啦。咁但係我想諗50年，而家譬如我當即係啱啱嗰個禮拜個同學仔一齊去上堂嗰班，或者之前去意大利嗰班，或者而家用 Selfie 嗰班，即係我當 Selfie 咁講啦，即係你平嘅啲手環嗰啲，你係幾嚿水港紙？你係用緊人哋50年嘅 research。喺近代史裏邊應該都冇咁所謂嘅着數嘅。我諗而家嗰個意識係行得好快，因為老師有講個喺課堂講嘅嗱，唔同課堂冇關嘅，所以我哋收實。佢只不過 make 咗個 remark，佢話關於呢一個時代，佢話 we are at an end of times，即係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好大嘅時代終結。佢話我哋而家做緊嘅 work，如果你信有 future self，因為 Diamond 喺教學裏面佢係絕對信有 future self，因為亞特蘭提斯本身佢哋極都係。佢哋而家係 plan，即係等於好似西藏啲高僧咁咧，佢全部都係會 plan 佢哋 reincarnate，佢投胎係投邊個家庭啦？主世嘛，主世。同埋佢哋投唔係就咁齋投，我要下世做 Elon Musk 個仔，佢哋唔係咁啊！佢哋唔係想投放有錢啊，即係 let's say 高僧轉世係為咗我去下一個家庭，so that 我可以承載翻我今世嘅我學習嘅嘢，我已經得到咗某一個狀態嘅修為，我下一世去延續到我一個功課。亞特蘭提斯嘅嘢一模一樣，係啊，所以 Diamond 佢亦都會有呢啲嘅傳統，就係講緊我哋如果要去 reincarnate 嘅，我哋 reincarnate 去邊度啦？第一樣嘢，可唔可以去一個 more favor to 我哋可以承載翻我哋今生上一生可以得到嘅一啲嘅智慧啦，我哋嘅記憶啦，我哋嘅 skillset 啦，佢哋係會 plan for 呢一啲嘢。咁所以老師有講嘅就係我哋而家去到一個時代嘅，但係我哋都係。成班啦，即係大家有份聽呢一個，唔係淨係上嗰堂嘅，有份聽呢個節目嘅朋友，我哋亦都係開創緊一個新嘅時代。我哋喺時代嘅尾嘅終結，同時間我哋開創咗新嘅時代。點解呢一刻咁多嘢做嘅就係 we are preparing 去 birth 一個新嘅 era，we're birthing a whole new time。That's why 點解好似咁多嘢做，係因為我哋喺個兩個時代嘅終結同埋嘅誕生嘅轉折位。等我掹張圖出嚟先。亦都想補充，我亦都想補充埋。如果喺其他嗰啲 channel 老師咧，其實都有講過，無論係 Dolores Cannon，即係做第三波志願者量子催眠嗰個校長啦，佢離開咗噶啦。佢真係有講緊地球呢間學校係排隊嚟，你知唔知爭崩頭幾難先 squeeze 咗入嚟？你唔好以為呢個幾十億人都唔入嚟嘅，大佬。宇宙這麼的浩瀚，大家係好想嚟 Earth School。佢因為點解大家唔想喺呢個時間投生嚟地球？佢將呢個時代嘅地球先至係最精彩，而呢啲嘅精彩，即係當然啦，我唔係講嗰個精彩係講緊，因為喺靈魂層面佢去睇一啲紛爭啊，睇緊啲變動啊，同人類角度非常之唔同嘅。佢哋覺得哇，我可以咁短時間學咁多嘢正啊，大家都好想嚟呢度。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如果我哋再用宏大啲去睇嘅話，就唔會淨係睇好唔抵喎，即係做乜揀呢啲時代嚟㗎？好咁奔波咁顛簸，有多嘢變。係，其實係喺其他嘅角度，其他嘅星際族群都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 amazing。不過我有兩個 point，啱啱回應你啱啱講嘅嘢。point 一咧就係、是、嗱，埋我知你唔打機㗎，唔得，但係你知我打㗎。
而家好多 game 咧，即係俾你一刷或者二刷咁樣咧，通常佢會有個叫 New Game Plus 俾你承繼翻上嘅爆機第一鑊嗰個 save，即係某啲你攞到啲兵器啊，或者啲錢啊，或者支持佢。我覺得 Eve 頭先所講嗰個有少少似嗰啲即係高登轉世嗰啲，咪就係你可以俾你儲翻 credit，咁你下次一開波，係咪已經有啲叫神級嘅。咪由零開始，你有揸拿嘅。咁但係你可以打個 level 再叫 advanced 啲咯，其實就係咁啫嘛。OK，呢件事呢其一，呢其二就係話啊，係好多嘢發生，即係話好多挑戰啊，諸如此類，抵啊唔抵諸如此類。咁但係調翻轉咁講喎，即係頭先阿 Eve 如果 call 翻 Dolores Cannon 咁講嘅話，譬如我仔而家好中意即係打籃球啦、NBA 啦，即係如果我覺得喂今年暑假有機會俾你入去即係人哋 NBA 嗰啲即係青少年 camp。係啦，咁但係你可能你會做嗰啲咩核心訓練啊，所有嘅 intensity 啊，你會好痛苦下喎，你起碼肌肉會好痛苦下先啦，即係嗰啲可能。咁但係如果你係好中意籃球嘅話，喂，我唔介意辛苦啦，係咪？我覺得有少少係咁，再加埋咧呢幅圖，我都會講，但係冇一次係可以好長，但係今日亦都唔打超長。嗰隻 Lando 嚟咧，月頭嘅時候佢咪話咩？孫曼波而家變咗廿幾香港以上，即係所有咪 speed 得好快嘅。咁有啲嘢點解咁快啫？係因為而家已經係即係如果阿 Eve 頭先話老師嗰個講話個年代尾，就因為而家我哋由亞特蘭提斯嗰個叫你當陸沉大事件簿啦。咁而家我哋一次過 condense 翻上去。即係你叫埃及黃金世紀、拉姆賴亞黃金世紀、巴比倫黃金世紀或者亞特蘭提斯黃金世紀，因為要翻去黃金世紀啊嘛。咁所有嘢嘅回旋咪極速咯。我成日都話㗎，而家掟緊個急彎咩啊？係啊，掟緊個急地球彎。台一間學校，而家地球話要升 band one， Loki 都要升啊！係啊，咁咪齊齊升咯。Loki 係咪要升級啊？你係啊，冇啊，佢都要升級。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似咧，因為我都即係以前啦，即係幾年前都仲有機會 Covid 嘅時候鬆動啲，唔使成日飛，咁都會打 online game。咁 online game 你實有班係超高手噶嘛，即係嗰啲已經係網上排 top 唔知 top 10。咁你有機會你入咗去某一間房裏邊同啲高手一齊玩嘅時候，好大嘅上噶嘛。咁其實而家啲老師都係咁咯。因為佢行過啦嘛，佢會知道，喂，嗱呢個位其實 ego 會發作㗎，你呢個階段裏邊你嘅 ego 嗰位你留意幾隻 pattern 啦，其實嗰幾個 pattern 就係你 ego 嚟㗎啦。喂，呢幾隻 pattern 其實就係 winter 嚟㗎啦。喂，你其實呢幾隻 pattern 就係上路咯，呢幾隻 pattern 咪就係你要識個安全感咯。喂，呢幾隻 pattern 裏邊咪就係咁玩咯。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其實嗰三幅皮嚟啫嘛。真係係啊，所以即係尤其是譬如時間種子呢個概念就係唔係你覺得嗰啲嘢要處理，或者你覺得嗰個 memory 好痛苦，而係你個潛意識或者你自己個浩瀚嘅靈魂係比你更清楚邊啲嘢先棘你。因為如果我哋用意識去選擇，我哋成日覺得啲嘢呢啲唔重要，呢啲緊要啲，呢啲會累死我，呢啲我又唔太 care。但係往往其實事實唔係咁咯。咁如果下下用個腦去篩選，或者個腦去覺得邊啲嘢先係大鑊，邊啲嘢係冇意義，即係我估大家做諮詢都好多時都係覺得啲人成日講起啲嘢，佢覺得輕描淡寫下好小事啫喎，咁吓唔係好小事嘅喎，即係你究竟喺嗰個當時個時刻嗰度，你用咩心情去應付呢一個場合？你究竟係充滿勇氣定係點樣？佢好奠定你未來係以咩態度去生存噶嘛？但係大家會覺得好小事。但係嗰啲事係非常重要，咁所以我哋即係其實呢個係個週末以至到事後，我見到啲同學嘅討論啦，大家都好似即係仲會覺得係咪呢啲嘢先處理得，呢啲嘢又唔處理得咁。事實上，讓自己嘅內在智慧去帶你，永遠係 make sense。所以你要做嘅就係信任，同埋冇搞咁多，冇叉隻手落去喺度，自己要去覺得啲嘢點點點。因為有啲上課裏面嘅 concept 咧，即係唔係講緊課程內容啦，但係譬如個概念上，咁老師都會分享我哋人係會選擇性，你要睇到啲乜嘢就你會睇到啲乜噶嘛。咁我想舉一個例子咧，就係咧，我上 Threads 嘅時候，成日睇到啲台灣人嗰啲狗狗嗰啲睇得多佢就會派得多啦。
咁有一隻狗咧就係芝娃娃嚟嘅，佢全身已經甩晒皮毛，紅黐黐就長期問題啦，有問題啦。咁呢個主人日日都喺度話點同佢搏鬥咁樣啦。咁我忍唔住留言啦。咁我話你有冇做過即係譬如情緒嘅療愈，或者我當中醫睇下佢嘅內臟發生咩問題？咁佢就答我啦。佢話做咗好多 test 啊，咩即係譬如睇咗獸醫啊，佢啲肝腎指數乜乜乜啊，都係正常嘅咁。咁個 point 就係唔係否定西方醫學嘅嘢，但係西方醫學睇嘅係數據同埋指數，你係可以 within 個 range 叫做正常冇問題，但係身邊嗰件事係真係冇問題。咁所以有陣時你作為主人就係你知道以西方醫學去計，佢冇呢個問題出現。咁你都要將個鏡頭擺一擺喺有冇啲你冇睇到嘅嘢啊嘛，因為如果你永遠選擇性睇嗰個位，你喺嗰度揾唔到問題，你會以為冇問題㗎。而我哋人係好中意咁噶嘛，即係譬如我做 body check，我就係為咗證實指數上所有都 OK。但有啲你睇唔到嘅，其實佢長期出狀況，即係譬如我當你肩頸膊痛同埋你長期有壓力，但係你個 body check 係正常嘅咁佢等於你冇嘢要處理啊？好明顯就唔係啦。但係人係好中意咁樣去揀完之後就自己合理化同埋自己啊嘛。咁所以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係一個我哋做人嘅 bugs 咯。嗯，我對於呢個咁樣個 bug，我覺得大家係主動去 install 呢個 bug 咯，方便你 manage 你自己狀態同埋你個生活。係咪真係 manage 咯？因為我見到其實我今個夏至或者成個6月，我見到啲 case 係越嚟越 serious 嘅。yeah，啲 case 係越嚟越 serious 嘅，無論寵物嘅 case，我當然唔係我自己見啦，即係我身邊都會有一啲 case 去發生啦。client 真係自己嘅 case 啦，無論係情緒層面嘅爆破，一係屋企可能出嘅狀況，又或者係個人層面嘅健康，我都見到係比以往嗰啲 scale 係大咗嘅。我唔係話之前唔存在啊，但係而家好似越嚟越 common。咁當然啦，我有時都會上 Threads 去睇下其實個世界發生乜事啦，因為我嘅圈子負責噶嘛，即係我係三個，再加一個多少少我啲同事嘅就係我少少嘅 family，我睇唔到到出面，但係見到而家係好多嘢都係已經殺到埋身，好多嘢殺到埋身，無論啲人情緒爆破，其實係一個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係你裡面話俾你聽，喂，I have too much inside，我而家真係要 release，我唔可以再 take，我要倒翻走啲嘢啦。情緒爆破只不過係咁嘅啫，情緒爆破唔係因為你個 crazy，no， 你裡面個雙門錯達要倒翻啲嘢出嚟。身體呢一刻有啲嘢爆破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 ，because you're still alive。As long as you're alive，好多方式可以去 support 自己，係啊，好多方式。但係如果你舊有嘅方式唔 work，that means it's not working。身體爆破話俾你聽，你而家生命裡面你 manage 緊你嗰個生活嘅方式 doesn't work，所以身體爆破唔係一件壞事嘅，只不過個身體話俾你 I have enough of your lifestyle， 係啊 I have enough of 你個 consciousness level， 我頂唔順啦，我已經幫你食咗好多嘢啦，夠啦，係啊 I need you to change，that's all， 係啊，但個關鍵係當人要面對一啲改變嘅時間，可能我突然間我要學習新嘅嘢啦。新嘅自我管理模式啦，新嘅諗嘢方式啦 which one 一陣你可以講多啲啦。其實好多都係同個睇法有關咁本質，又或者一啲新嘅方式，我點樣樣去連結我自己，或者我去睇我自己啦。其實所有嘢都係呢啲啫嘛。即係我哋今個週末講緊咩？我哋要用個時間種子嘅 support 去 rewrite 我哋一啲嘅 memories， 全部 rewrite 緊啲咩睇法 ？That's all。但係所以呢啲爆破，我見到越嚟越大鑊，其實全部都係啲 wake up call。但係如果我哋識得把握呢啲 wake up call 嘅時間，多數係好大鑊嘅事件，係導致到一個人有最大轉化。即係我見我老豆2次 cancer， 跟住再加一次中風，中風就真係 get to 到佢啦。之前都叫佢勸喻，你都知，如果有咁大身體咁大鑊，都會勸喻不如戒煙啊，不如唔好飲咁多酒，不如唔好食嗰個叉燒，因為好中意食肥叉燒有啦。咁到到真係大動脈爆破啦。He became a vegetarian。一個食煙飲酒、食肥肉、食大海鮮、大魚大肉嘅人，過到 whole life 冇改變過。變咗 vegetarian 之後，係咪齋係淨係食齋？唔係，
佢去咗啲寺廟度幫啲和尚佢哋做法事嘅時間，去打樂器，去做義工，跟住再去做埋 meditation，但係佢就70幾80歲。所以當呢啲大鑊嘢嘅事出現，is not a bad thing。但係我哋會點樣去用呢啲機會？呢個都係。所以你話電影嚟講，點解我其中一個好中意 Doctor Strange 第一集？其實所謂嗰個橋段，你類似我如果冇記錯斷咗兩隻手啊，你唔可以再，係，佢係一個最其實咪就係 Megan Fox 即係巧手嘅一個醫生，做手術出咗名最勁，因為係啊，雙手。佢咪攞走你雙手，因為雙手令到佢好 arrogant，係咪即係個角色係嗰個 係 arrogance，你嗰種自大其實係一個 ego program 嚟㗎。係。咁所以咪就嗰下咪佢可以 transform 啊！我覺得好正係因為如果大家有睇嘅話，佢都係勁上腦啲 friend 嚟㗎嘛。係咁跟住之後，當然佢嘅師傅即係另外一個角色Asian One 咪就係、哦，你以為你知好多咩咁樣講？咁而家我覺得個全個地球都有少少係咁。因為通常都係覺得自己知一啲嘢嘅人，佢係最難搞噶。哦，因為如果你係一個蠢嘅師奶，你叫佢飲符水會醫好個病，佢就會飲符水，但係佢都會醫好，因為佢真係信。咁但係個問題好慘，但係人人都有一定嘅智商，所以人嘅腦係最 tricky 嘅東西。個 mind 嘅智商同真正個 heart 同埋 body 嘅嘅智慧係係啦，智商同兩回事。係真係兩回事。啱啊，所以咪好多人係 manage 到佢嘅生活 as of 物質世界完全得，但係喺智慧嘅層次，佢可能會輕一輕機咁樣。我諗個智慧係 knowing what is right for you at this moment。因為好多人係大家都會諗好多嘢，諗到好遠啊！哇，我要 plan 5、6年啊！哇，而家講真，成個地球已經有2個地方都唔知有冇，係咯。戰亂完畢，跟住又周圍又你今日佢同我講香港震埋。係啊，跟住我見人哋網上面分享點樣，即係 along 嗰嗰個嗰條裂縫啦，個地球啦，其實啲板塊係真係有活動嘅。咁同埋即係都唔好講啦，你2025年而家人人有手機都拍到任何嘅記錄，你睇緊嘅戰爭嘅畫面，你寧願覺得佢係 AI 咯，即係。有乜可能2025年當人嘅生活唔再係，即係人係會知道咩叫享福，咩叫幸福快樂，咩叫簡單生活嘅時候，仲有戰爭，仲有被逼要上戰場，被逼去保家衛國，係，但係佢又未必好清晰，即係佢嘅角度，佢就係啱嗰個，對方就係 evil 嗰個，其實都好難理解。即係2025年仲真係會打仗咁，即係我都覺得已經夠誇張啊！對我嚟講，所以諗太遠，究竟未來會係點？去做一啲好長遠嘅未來嘅 planning。當時個變動咁緊要，要問嘅就係你究竟同你入邊有幾連結？所謂嘅做功課，即係 back to 翻開頭有個朋友仔問，即係我做咩要搞咁大壇嘢出嚟？而家去做好啲功課，因為做好啲功課喺未來嘅一段日子其實都幾重要㗎。即係你裏邊會知呢個當下我應該去食飯，呢個當下應該去廁所，我呢個當下應該係。我要去冷靜落嚟，我呢個當下，定係我要即刻 make 一啲 decision。如果我哋唔係當下，下都 plan 到好遠嘅時間，我哋嘅當下有嘢發生就唔識反應。即係我哋見到好多呢啲狀況，大家仲好擔心，死啦！我如果做錯啲嘢會點咧？嗰個錯同對嗰個框，原來喺好多人入邊都好深㗎，包括我自己。但係今個 weekend 上完堂就會 feel 到嘅就係，唔係淨係一個人啦，係全個世界都俾呢一個啱與錯去框咗啦。過去嘅框架就係記憶啦，未來嘅框架因為未發生，我掌握唔到，我 out of control 啲框架，好多呢啲框架其實透過種種嘅個人嘅發生，其實係要掹開晒。嚟緊啲唔知㗎，5年後係點冇人知㗎，下年係點都冇人知啦。但係關鍵係，如果我掌握好呢個當下，我呢一刻瞓得好唔好，我食飯食得開唔開心，係我飲嘅水好唔好，我身體 happy 唔 happy，你掌握到呢樣嘢，you are already wonder。但係偏偏咧要掌握呢啲嘢，啲人就會覺得係啊，好大陣，哇正，
或者呢啲嘢未必係個 priority。我去 secure 我啲 investment 緊要啲，我去 secure 啱啊，下係啊。我嘅投資 opportunity 可唔可以保值緊要啲？係啊，所以好多嘢嘅發生係協助我哋重新將啲序位優先次序排翻好。當排翻好，同埋我哋每一刻真係好專注好喺呢個當下嘅時間，其實我哋每一刻都會知下去做嘢。咪陷入咗沉思。點解啊？點解要進入沉思啊？ Steven 想講咩先？我翻返去頭先其中一個 point 咧，都係真係咁照我 Facebook feed 嗰樣嘢。其實點解講到有啲人唔係知嘅，大家可以揾翻呢個台灣嘅啊，呢個通靈嘅係啦一啲資訊。我覺得呢篇真係寫得幾好，就係佢點樣去講呢個好正。好多人誤以為我知道，特別係喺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啊。佢話你若係透過大腦認知上去學習靈性咧，咁就唔好意思啦，仍然停留喺嗰啲解釋啊、比較啊、推理啊，咁就喺個 OF 度玩玩陣先，冇問題嘅。因為你淨係得個知字咧，其實就 it doesn't mean anything 嘅。你知唔知最難搞嘅諮詢嘅 client 就係佢有靈性嘅學習，而佢覺得佢知。喺靈最性難搞。認知嘅學習，未必係靈性嘅學習。係係，而佢覺得佢知，而佢覺得佢試過，而佢覺得佢做咗，咁咧就已經係真係一個塞滿咗嘅豬仔錢罌咧，熬不出聲，即係呢個 program 真係大到咧，所以盡量 free up 你嘅空間去接受未知係真係有着數。即係譬如我當上完嗰個週末嘅堂，咁我見有好多同學嘅提問，佢哋仍然會好驚冇跟足說明書嘅講法就會做唔到啲嘢。但我想講，我上完嗰2日，我都未得閒去做嗰啲過程，得身邊冇嘢發生，佢有嘢發生。但因為我冇得比較，即係我唔知咩叫做你做好多好勤力嘅時候，你會有1噸嘢發生。但係原來我呢啲咁唔得閒，亦都好攰，未做嘢嘅人，原來我得100個毫克嘅嘢發生。我冇比較，所以我唔知道我有冇蝕到，有冇做少到，有冇係做唔到。咁但係亦都有個好處就係，你咪就係純粹容許嗰件事情，睇下佢點樣發生。即係你種咗粒種子落去，你冇得成日抄佢出嚟睇下佢發芽未啦？佢開始生到咩地步啊？種咗喺度，擺佢喺度，你知佢喺度，你對佢有照料，佢唔會曬死，佢又飲水。That's all。咁所以就亦都冇咁多，好似一定要跟足說明書先覺得即係 step 1 2 3唔跟足就做唔到啦。咁其實因為人係包含你有好多創意，同埋嗰件事好 personal 噶。關於跟說明書，唔好再跟說明書啊！大家，我即係因為我今日我諗翻我小學學咗好多嗰啲嘢，跟住我發覺冇一樣我用緊啊！我學咗好多，即係例如我嗰陣中學學嗰啲，因為我考 A level maths，我係考我讀 IB 嘅，咁我考 higher level maths，我後期成放棄咗個科，即係我心諗，即係我去到一個 realization 係有咩用？我哋其實之前 download 咗好多嗰個 guidebook，其實啲嘢係嗰個舊嘅 system 㗎，所以乜嘢係 for 舊嘅 system 咧？可能我哋父母同我哋講嗰啲嘢都係 for 舊嘅 system 㗎，佢哋想要嘅 life format。嗰個以前係朝九晚六，一定要翻工，一定要翻1至5嘅舊世界，但係嗰個 guidebook 已經唔喺度㗎啦，冇咗㗎啦。即係啲老師都講話，其實個世界已經變咗，個世界已經 shift 咗，但係大家仲以為其實冇嘢發生過。所以舊嘅 guidebook、舊嘅 operation system，大家真係要盡快 let go。盡快 let go 嘅意思係一睇到啲嘢唔 work，你就要變。唔係嘅話，啱啱即係我明明其實今朝明明幾日前都聽到有戰亂，跟住今朝起身所有人都 post，停咗啦已經，跟住我係咦正喎，you know things can shift that fast，peace can come that fast，係即係關鍵就係我哋願唔願意將好坦誠咁樣去睇到舊嘅即係 no longer works，而我哋真係打開就 welcome 新嘅。
新嘅點樣行，新嘅點樣，全部人知。As Brady 老師講過，Lisa 老師都講過，其實我哋全部人都標緊一個新嘅 era，大家一齊去標緊。所以老師嗰日都擺咗另一個 point，即係我想做喺 wrap up 度都講埋嘅就係，佢話 Don't think you're doing this for you。佢話你唔好覺得你做身心靈嘅功夫，哇！呢刻有好多情緒啊！我啱啱先經歷完個肺部嘅清理，我咳到死嗰刻，我都想點解我要咳？但係嗰刻唔係喎，我清乾淨，我可能係再嘅一啲新嘅 knowledge，我清乾淨，我可能再嘅啲新嘅 frequency，我係可以 serve 到更加多嘅人，嗰個係我可以俾更加大嘅 service 人。There is a meaning to it。所以當我哋 go through 緊好多嘅時間，我都要去理解，甚至我哋都要願意去知 there must be a bigger purpose。即係大家去做啲功課，唔係老師都有講嘅就係 we are doing this for humanity。As 多一個人翻去和平，我哋喺呢個世界可以有和平機會就再多啲。As 多一個人翻去喜悅，我喺呢個世界去創造喜悅嘅機會亦都多啲。所以我哋做緊啲好多嘅淨化，尤其是呢一刻負責 sign up 咗喺成個家庭入邊，可能得一個人係願意接觸身心靈嘅，其他99% 都唔願意聆聽嘅。就覺得哇好孤單，but you're doing this not just for your family but for everybody。即係呢一刻去做好多呢啲嘅嘢，其實係好有 purpose。但係當我哋連結到個 meaning 嘅時間，我哋就會好動力。唔係嘅話就會喺度做功課啊，好辛苦。呢個都係嘅，因為咩啊？因為咧頭先你咁講咧，咁其實你 for humanity 其實好偉大噶嘛。嗱，以前嘅我咧睇嗰啲咩第三波志願者就覺得我係咪嗰唔知幾多個人入邊其中一個，我好想成為嗰個啊咁。跟住我而家會諗 for humanity，我唔係好得閒想理其他人係點喎。未能夠愛屋及烏喎，即係我 even 我搞好個世界，唔係 for 人類咯咁。我 refresh for 所有嘅 animals， 所有嘅 being。係啦，for 唔同嘅物種啦，for 個地球原本嘅美好嘅 balance 咁我 OK 嘅。跟住 for 人類，我覺得冇咁偉大喎。for 物種咯，你係咪睇？我未啊，我睇咗兩分鐘就 Ocean。你 Ocean 你睇晒未啊？睇晒啦，即係咁你咪即係啦，你個 focal point 咪就係 Ocean 生物、珊瑚、鯨魚、海豚。我覺得係啊，好震撼啊，所以我都希望大家會睇呢個紀錄片 Ocean，就係做一 show 先，呢個紀錄片異常咁重要。係啊，雖然我哋今日無定向咁樣傾啦，但係都唔係無定向嘅。其實咧，仲有一套咧喺 Netflix 就嚟上咧，就係叫做我唔記得鯊魚，唔知乜乜咁樣，總之係 shark 咁。你見到佢新嘅，係有一班人佢 develop 咗一個同鯊魚好獨特嘅關係。嗱，呢一套 Ocean 啦，介紹少少啊。好啊好啊。呢一個係呢個人啦，佢不嬲都做好多大自然嘅教育同埋紀錄片嘅。咁今次就係佢以海洋作為主題，咁當中你會睇到應該好靚，同埋靚到咁嘅海洋，你好開心。但係你同時亦都要睇到殘酷嘅現實，就係人類點對待海洋。咁啊，你會好痛心嘅。咁但係到最後，當然讓你知道唔係冇得扭轉，有得扭轉嘅。而我好中意佢嘅紀錄片嘅原因係佢最後想話俾你聽，你肯相信有得改，唔係即係 the end of the world。你每人做多少少，或者你嘅意願多少少咧，幫到嘅嘢會係好多。因為大自然係好識得去自己回復佢嘅平衡，但係人類要幫手，嗰個幫手係俾翻個空間佢，俾翻個時間佢。其實為我哋嚟講好小事，又唔係叫你攞錢出嚟嘛。咁所以成個紀錄片係極之震撼。嗱，咁嚟睇你哋好。我一講起都好激動，我係跪咗喺個屋企度喊，因為我而家每日夜晚都望住個西貢嘅海咧，就係嗰啲捕魚船同埋嗰啲戳墨魚嗰啲咧，其實係成個海好似極光咁光，好詭異嘅，光到日頭咁。咁我會見到啲人分享就係佢戳墨魚戳到一船都係墨魚 BB 喎。咁我覺得其實大佬你食得幾多？即係你已經平日去街市買嚟食，你再戳墨魚，然後其實你食唔晒，跟住你又揾人要啦，因為戳咗上嚟啦，跟住我覺得點解你哋要食多於你需要嘅嘢，同埋即係你係 for fun 啊嘛？你有冇第二樣嘢可以玩？咁即係再加上個 Ocean 入邊講嘅海底拖網，聽好多年，你睇佢個拖網喺個海底度拍俾你睇，嚇死你！跟住係
你如果有睇過嘅話，你係冇可能容許呢件事發生嘅。而我唔明點解個國家政府係會容許呢啲事發生啊！即係你真係想人類，你只有想人類冚包散，你先會咁搞個海嘅，係完全唔明點解會因為咁做。所以大家唔知道個海洋嗰個 ecosystem 係啊，個其實對生態圈陸地，其實我哋嘅天氣其實有幾大影響，大家 connect 呢度，同埋係啊大家係啦，喂你啲物種嚟，即係個海洋死晒，其實都以為自己唔關自己事，所以係咁倒嘢落去。係啊，你話人類個智慧係有冇搞錯？你只係去到呢度，你眼見唔到就覺得唔係問題，我真係覺得匪夷所思。即我等於蜜係蜂啫嘛。得啦，我哋人類活咗咁多年，你仲喺一個思想層次覺得啲嘢佢死佢事唔關我事，係冇可能啊！你點咁短㗎個人？你又好短啊！你個睇法真係嚇死我，唔使讀書都要知啊呢啲嘢。所以呢個咪就係老師，譬如上年嚟或者 upcoming 呢個禮拜，亞特蘭提斯點解要記，即係點解要記得亞特蘭提斯就係喺當陣時嘅，即係頭先嗰幅圖裏邊所講，即係你唔好理埃及或者即係特別係譬如我到亞特蘭提斯同埋拉姆蘭呢兩個古文明咁講啦，喺當佢哋係叫高度精神文明嗰個意識嘅人類，其實唔會同物種係咁分離嘅，就等於嗰次老師星期日咪完咗啦，咁佢上咗即係上翻 studio 啦，咁啊傾偈啦，就講嗰個樹木嗰個 tree orientation 嗰個叫計劃啦，即係 upcoming，即係如果星期三出街就星期四係啦，就有就係嗰個工作坊。個工作坊啦，係啦，咁啊有緣就喺中環見或者網上見啦。佢就係原來嗰日講咧一樣嘢就係佢話點解 Lord of the Rings 都會拍，就係話原來咧有樹人，有係啦，有點解會有精靈王國，點解會有樹木，或者我唔記得好似第三集啲樹木會行嘅，係啊，幫你打仗嘛。係啦。咁但係原來人類咪就係而家呢個意識嘅地球呢條時間線嘅人類咪就係斷晒鏈咯，係同我哋個斷晒鏈啊！如果唔係，係唔需要有阿凡達呢啲電影去 trigger outplay 大家嘅記憶㗎。真係啊！我想講咧，樹咧，即係呢個係如果大家會上 tree orientation 啦，樹咧，你覺得佢冇腳唔喐得，你所以覺得佢冇料到。但係樹去認識個世界方式係因為地球喺度啦，咁你會轉噶嘛？你個星空，佢只要企喺同一個地方，但係佢連接到個天空。因為個轉動，佢已經 read 晒一年每一日佢要知嘅嘢，因為你個粒星今日喺佢頭頂，跟住下個月可能喺個地球嘅南端，跟住再上翻嚟，佢已經知晒，佢只要企喺原地，佢個高頭已經知晒所有嘢，呢個先係終極嘅 wisdom。所以我曾經聽過好多薩滿係唔好似我哋都係走㗎，佢只要喺原地。佢只要喺原地，佢都可以知晒所有嘢。When 個薩滿係 connected with the land，所以係啊，即係我覺得我諗我哋活喺城市現代人，我哋總有好多嘢，我哋係消耗緊地球，我哋係用緊佢嘅資源，呢啲我哋冇辦法，但係麻煩意識上多少少，即係理解多啲，諗多少少，你嘅生活模式或者你個善念或者你對待所有事情，你會唔同啲咯。即係所以我而家咧對於譬如昆蟲啦，誒、蛇啦、蜥蜴啦，我解決咗好多，因為譬如我住呢度，我冇可能驚到咁，我驚到咁咧，我唔使生活噶啦。但係而家咧，譬如有昆蟲入咗，我好冷靜，我已經有一套架撐吸住佢，然後帶佢出翻去放咁樣，係啦，而家我咁樣，我覺得舒服好多。其實嗰件事係為咗解決我嘅恐懼，唔好咩都驚。但係 after all，亦都係即係一個人理解咗多啲，嗰個包容力就會多啲。其實係自己舒適嘅。係咯，所以你快啲睇 Ocean，我覺得我上課之前會睇多次。跟住另外有一套叫做 Shark，我唔知 Shark 乜嘢，就係嗰班人你鯊魚被污名化咗好多年，但佢哋同鯊魚建立咗個非常獨特嘅關係。咁呢個我都覺得會好感動。我要睇《Lord of the Rings》。哇！呢個都好震驚。《Lord of the Rings》啱啱先同我講晒就係，其實佢會係講緊人類。其實而家行到啲乜，其實喺《Lord of the Rings》其實已經呈現咗我哋有幾唔記得。因為最終老師都有講就係點解啲精靈要離開個 Middle Earth，喺個 Middle Earth 個 frequency 已經 drop 到好低，佢哋再留喺度係啊。所以點解我哋而家個世界冇晒嗰啲 magic，啲貪玩全部
開晒，邊有㗎？哈利波特係一個 alternate reality 嚟㗎嘛，唔係真㗎嘛，喺呢度。跟住樹識講嘢或者同我哋可以有溝通，唔係真㗎嘛。咁個原因係因為呢啲 timeline 而家喺地球係你當有時間軸啦，個時間軸而家我哋個 world 嗰個頻率 match 唔到啊，所以好多嘢 disconnect 晒。但係長遠落去咁樣人係咪可以好和諧咁喺呢個地球生咧？咁當然唔係啦。所以 tree orientation 係 Diamond 同 Falco 好重要嘅其他 project，邀請番樹成為翻我哋再一次成為我哋嘅人類嘅夥伴。所以我諗呢啲要下集先有機會再講，但係我哋可以再深入講海洋同埋講樹林咯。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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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下集見。我下集見，好啦，拜拜。拜拜。